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睇我呢個凍結嘅變形金剛。今日嘅主題唔係睇變形金剛吓，其實係想大家睇我點樣去抽呢一個嘅超級長春玉，點樣使佢個屬性。我用流光，大家祝我好運。抽咗啲咩嘢先？我呢個5萬元寶塔開箱，哇咁廢啊！好，睇下有咩彩數咯。呢個係垃圾啦，因為沒有攻擊力啦，冇屬性啦，冇屬性。呢個係垃圾啦，因為冇體力，冇體力。各位，如果之前即係佢送盒嗰陣時拆盒嗰啲，你冇揀到呢個超級長春玉嘅話咧，而家你冇超級長春玉啦。呢度咧都仲可以要翻嘅，不過你如果要開佢嗰個密庫嘅話咧，你一定要揀翻流派先。咁嗱，而家學唔到嘅咧，一定要揀流派嘅。呢個就我上一個唔係呢個流派嚟嘅，我學咗手心先嘅，而家加入呢個流派，因為我今個星期新嘅星期加入佢咯。加入咗之後咧，佢先會開佢個密庫嘅，所以好煩嘅。唔係，佢係唔會開俾你嘅。咁而家終於開咗啦，你睇到學咗招技同埋呢度開木庫咯。咁呢度呢啲用呢個咩春令嘅話咧，就可以換到打造圖，所以就唔好以為打造圖好罕有，其實係好容易有，好容易得到嘢嚟嘅。你做任務咧，佢係會送嗰啲令嘅，係啦，所以咧。打造圖咧唔係好罕有嘅啫，咁呢個大家係唔使擔心，你只要做任務就有噶啦吓。咁之前都試過做啦吓，記住，打造圖唔罕有嘅吓。嗱，呢度有，我哋之前試過啦係咪？咁商會啦 ，OK，咁其實你可以睇到，超級長春玉就係比你之前開箱嗰個貴多500元寶咯，真係搞鬼錯 ，OK， 嚟，睇我幸唔幸運咯。當當當，真係血的交換，當當當，哦，咁廢都有嘅，佢呢班嘢冇乜用喎，好垃圾喎，算啦，應該攞去賣。OK， good。點解我而家先整？因為我之前咧買盒嘅時候，唔係買盒係領盒嘅時候，我撳咗免費領取，所以我就冇長春玉。而家先補救翻，即係每一粒貴咗500咯，貴到500咯，冇黐線啊！我冇低能。I know，I'm very 低能，我知啊，我成日都係俾教訓噶啦，我成日都係俾錢去買教訓噶啦。It's just a game，never mind。還靈氣 OK 唔錯，身法哇！身法唔錯，我冇身法，我 exactly 係冇身法，啱冇？哇！中晒，哇！正跳起，正到飛起。大家睇下呢個困難網，我終於做喎！哇！你睇下幾多經驗，黐線！睇下有啲咩好嘢先。大家祝我好運啦！我洗咁多次俾大家睇 ，OK。袁淑清嚟，袁淑清。Are you kidding me？所以唔好睇咁重哦。Oh my god， 變咗地階添，但係都幾勁喎呢個地階。呢個地階我唔夠膽掉，你睇下會心同埋圓攻擊個雙點啊，勁啊！都係暫時用住先啊，雙點啊。
終於出現咗咯！各位感唔感動啊？我可以唔要呢支啦。出現咗呢支咯！哎呦，好廢啊！新法呢個還可以合格咯，叫做冇體力，未街喎。冰礦24，定力54。有冇啲係真係好明顯係好冇用？呢個好冇用啊！放魚啊！呢個好似好勁咁嘅。對唔住，我掉你咯，我唔係幾喜歡你。12啦嘛，我用埋佢咯。長進了。耶！就係我返香港咯。OK，我哋唔好咁貪心下。As long as 而家咧，每個都有一個得噶啦。OK，我哋冇咁貪心。OK，我哋未必使到我哋想要嘅嘢，係咪？記住下，我哋有就得噶啦。OK，就先整咗成隻先。OK，咁我哋可以下個星期就可以儲齊噶啦噃。嘢，我都冇嘢跌，你哨做乜？想上鏡都唔使咁啊！噔，又係廢。呢個好少少，一定係天價嘅，靚唔靚仔啊？冰礦幾正啊！冰礦啱我。哎呀，好想喊啊！垃圾，繼續努力。我唔想呢條片淨係出垃圾啊！我要咁勁做乜呢？即係純粹就係 enjoy 下成個遊戲嗰個過程夠啦。你隻 game 唔係 suppose 就係叫你登入嚟就係打機就係俾錢噶嘛，係嘛？你想玩噶嘛？3點至3點半及9點至9點半都幾頻密嘅，但係你記住喎，你打完嗰隻怪仲有機會俾人搶去魔域嘅。咁你呢個路？一啲強迫症啊，咁多錢OK 咁咯。咁你每一次都可以攞到嗰個對應嘅分，哇！真係攞晒。頭先唔記得攞埋我而家攞埋嗰個分數啦，嗰個活躍值個分數啦，就包括咗3次嘅燕子啦，同埋1次困難啦，就總共係呢度120分。呢度係100分，咁就220分，再加埋呢兩個240分。點啊？係咪又 click 啊？都唔知點解答啱咗，陣間再睇翻個錄音，應該啱咗。有啦 ，OK， 有獎品咯。死我！竟然有計時，佢填入空缺，我都唔知啱唔啱嘅頭先，附錄嘅啫，不過都係咁樣咯。
各位可以留言話我知，如果填錯會發生咩事，我都唔知點解無啦啦填啱咗，你見到我亂撳，我都再參加，少少啫，少少 EXP 啫，冇咩。我嚟睇下天使饅頭嘅獎賞，衛靈丹加經驗，天靈丹、動力丹，隻，同埋有雙倍獎勵，同埋有功力值5倍嘅恢復，勁唔勁？呢個係誇張，唔係好明咩個功力值5倍嘅恢復。我係喎，黐線喎，你睇下幾多？哇！喺度爆炸！哇！鬆！各位睇下幾偏心！哇 ！OK，anyway 就係咁多，多謝各位睇我嘅呢一個關於天使饅頭嘅呢個活動啦。好似多啲人燒，好似 XP 多啲，係嘛？你可以燒佢嗰隻㗎，佢而家經驗上喺我攞18次經驗值。嗱，陣間做俾你睇啦，我要半熟嘅雞嘛。嗱，我陣間攞起隻雞裝盤都得嘅，呢個就係個技巧。好啦，我裝盤咯，你睇住，你睇下都裝到，係咯，哇，幾正，就係咁咯。我睇下抽到啲咩先。可以，不過唔係特別勁，都還可以，特別勁，終於一 set 咯，10，OK，我認命。所以先，你由於就係有成日抽到垃圾嘅機會，咁你先可以有機會不斷係咁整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好咯。哇，咩事啊？我嚇死，咩事啊？我去跑一跑有冇先？大家等我，打完再見啦，我哋。咦，都係垃圾，幫人垃圾到。好啦，中咗一 set 啦，咁失明啦，呢個咪失明。佢屬性都可以洗走嘅咩？我唔係好明佢係咩意思。我啦，唯有試一個睇下個效果咯，嘥一粒都算。哦，佢係唔會洗走嗰個屬性嘅，但係佢會提高嗰樣嘢。OK，fair enough。咩意思？你唔撳替換，真係唔會洗俾你，咁搞笑嘅。替換，你係咪要替換現有？咁梗係要啦，唔通你唔要個 percent 咁黐線？哇，正喎！轉個第二度喎，相同品階，相同條數可以進行。哦，嗰正常啊，合理啊。咁所以加咗都唔使擔心，即係如果你有新嘅靈武，嗰個更加好嘅，你又可以注入去咯。咁而家爭一樣嘢未試嘅就係地階嗰個可唔可以注入天階啊？我想知道呢樣嘢。唔得噶，一定要天階啊！嚟多次咯，我唔知啊。佢應該唔會話一個撳一下，應該可以俾你窮，即係應該對應係咁撳，同一個應該唔係淨係撳一下搞掂。你睇下嗱，但係都差唔多，點累積啦？我唔好明，即係最多係26%，咁我可能要睇下
其他玩家係點樣？因為你睇下佢話隨機嘅百分比，但係即係唔會累積啦，係嘛？係咪咁嘅意思？正喎，有得俾你揀要升咩 ？OK， 咁全部都要，咁當然要添加啦。啊，不足啊，搞笑，不足咩數量不足？黃階不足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夠啦啩？綁埋綁驚你啊！咁呢個咧？應該係不足噶啦嚇，因為我明啦，佢應該係要升上去地階先。冇事嘅，上咗地階都冇問題，上咗地階先。因為你上咗地階嘅話，都可以合上去。係。知啦，明。應該長春因為冇得合適。冇。不過你可以照用呢啲初級長春都有佢用途，因為你整完之後你可以整完嗰啲垃圾陵墓之後，用打造圖整完啲垃圾陵墓之後，可以換成呢個係咪蘇玉泉？然之後你再慢慢升 grade 嘅話，可以升到你想要嗰個最高 level 嗰個。咁做夠60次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回饋，就係成個 whole mechanism 就係咁。講好多嘢做，唔怪一啲人日日嚟做任務啦。好，繼續做下一個陵墓。我 check 過啦，原來少林咧已經係齊全噶啦，個套裝上個星期。咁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今次都呢一個比較長嘅一個拆呢一個嘅套裝效果嘅即係節目啦。咁大家睇下，即係你覺得課金係抵唔抵啦？好，咁我哋睇下啦，我整咗啲咩垃圾啦？我覺得係好唔抵嗱。都係要做活動好啲咯。垃圾有閃避，不過都係垃圾，冇體力嘅得垃圾。rubbish， 睇佢勁，不過唔啱佢用。一個垃圾，麻麻地，冇體力，有少少用，不過垃圾，冇乜用，垃圾，課金都課啲垃圾出嚟，你話要拆幾多次先拆到你想要嘅嘢？所以有啲啱用嗰啲屬性咧，有啲人賣成3萬元寶，可能係咁解咯。咁你覺得合唔合理啊？你自己諗咯。我就比較 suggest 即係啲人係換屬性咯。咁睇下風藍色啦，睇多次啊。OK， 勁喎，麻麻地，不過有內功費都冇乜用，勁普通啦，呢度有少少用啦。有血上去，多血啲咯，冇乜用咯。OK， 咁但係都你明唔明？都係，冇乜用啊。咁到我啦，頭先俾大家睇啦，冇乜用咯，都冇乜用咯，閃避多少少，冇乜用咯，都係冇乜用。即係個機率啊，出好嘢嘅機率係低到爆炸。好啊，冇用，好，但係都係冇乜用。咁所以我諗個機率出好嘢嘅話，應該係差唔多8件。你要
整6至8件先會出一件你想要嘅。哇，個機率真係好低，有排玩喎。咁各位，如果想整好成 set 嘅就課金，有成 set 金就唔需要做活動。如果你可以慢慢等嘅，就自己去睇下有冇人跟隊做活動咯。咁個活動咧，大家自己睇係幾時去做啦。唔加殺氣啊！你睇下呢隻 game 係鼓吹殺人，咁冇辦法啦。祝各位好運咯。我都好緊張，我下次錄一錄烏衣巷我打鬥情況俾大家睇。最近都冇乜打交，有啲地方係逼住要打交啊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分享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就可以睇更多我嘅片啦。多謝大家。